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期姚姐同大家分享嘅係錦繡國際花城4期嘅一套大四房，128平方，南北對流雙陽台。呢個大陽台咧係東南朝向，視野完全冇遮擋嘅。客廳嘅開間去到4米咁闊，餐客一體。依家你睇到嘅所有家私同埋電器全部都送埋俾你嘅。你睇下個廚房入邊都係相當之闊落㗎。出嚟呢邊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係可以放洗衣機同埋晾衫。跟住再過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呢邊啦。而家我係唔開燈嘅，你睇下佢個公區洗手間咧都做到咗乾濕分離嘅。隔離咧兒童房。呢邊仲有一個客房嘅，而且都係有埋衣櫃嘅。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主人套房啦。你睇下1.8米大床可以做到3面落床位，而且仲有一個咁大嘅斗頂衣櫃俾埋你。隔離咧仲有一個房間咧係連住我哋主陽台呢邊嘅。呢套房目前個報價咧114萬，你只需要俾到15萬首期，月供咧4000蚊都唔到嘅。有興趣嘅朋友，快啲揾姚姐啦！